我開始。一次 ，hi， 突然間跳七。即係都玩啊！即時就瞓呢張床啦。影下門口先。呢度。阿媽同我哋都要入嚟坐呢度有張凳，俾攤頭下等嘢，攤半個鐘到啊！哇，影埋呢幅，攤埋呢幅畫翻屋企啦，係啊！好，入咗嚟，咦做咩？喂，呢個細路邊個嚟㗎？咁熟口面一定我女嚟嘅，走入翻去，你翻去，係啊！我喺呢度，冇房號嘅，淨係得個名，好搞嘢，冇啲入嚟，咦？係，啊張大床，老婆可以打關鬥，跟住關門先。呢張阿媽媽又喺度瞓，媽媽攤咗10幾個鐘又有個電視，又準備攤埋呢幅畫就。話你影到行得咁快，人哋好難睇嘅，一畫一畫，跟住影埋佢有眼燈個風扇啊，個人。係，風扇有3個膽。要出俾我哋。仲係會着嘅喎。搞到烏煙瘴氣，你行得太快，人哋好難睇嘅。我阿媽係。跟住裏面仲有個休憩間。廁所，哇係，唔係好亂啫。咦？收面。收面。有冷熱水嘅。你影得太快啦，好難睇㗎。好慢啲，阿媽媽話要慢動作。喂，我哋而家嚟到廁所門口嗰個開關啦。夠晒舊式啊！你睇嗰度仲有銅鎖啊！你哋夠唔夠舊啊？銅嘅鎖。呢個咪銅鎖咯，細路仔摸住咪銅鎖咯。跟住入去裏邊，另外有天地，另有。